大家好，我係 Susanna。元旦咧，祝福大家新年快樂嚇，又新一年嘅開始啦。都幾多感想嘅。喺第一年咧進入冬季嗰陣時咧，真係唔知咩叫寒冬啊。原來香港咧真係小兒科嚇。因為未凍過嘅，我覺得嚇。亦都未見過雪啊嘛。當然咧有啲驚嘆同埋都雀躍嘅，幾興奮㗎嚇。即係因為新景象啊嘛。今年咧嘅英國咧就個天氣咧就進入-2度啊，-1、2度。琴晚咧就落雪喎。今年咧比較嗰個冬天咧就叫溫和咗㗎啦。我唔知大家適唔適應啊，我就適應咗啦，因為我唔覺得咧1、2度係問題啊。講開琴晚咧落雪之後咧，竟然今朝咧就陽光普照喎。我就諗住咧下晝就去順便咧就去作一個雪地巡遊，嗰種感受咧就話俾大家聽。當我咧準備咗啲戰衣咧，就同埋啲水鞋啊，我就諗住出去影啲雪景嘅用雪嘅體驗俾大家睇下。發現咧嗰個雪地真係開始溶喎，唔係講笑啊。而呢種感覺咧似乎真係唔係好適合行啊。覺得真係當我一踏入第一步咧，就好似滑鐵盧咁樣啊，跣胎㗎，真係。你睇下呢啲地下咧，佢已經開始咧融雪啊！融雪咧就最容易跌親。我已經好慢咁行，但係咧都會有陣時都好似踩唔住咁啊！好危險啊，真係。咁咧真係勸喻啲長者咧，真係唔適宜。落完雪之後，佢而家係融雪嘅時候啊！哇，真係融雪係最危險嘅，因為咧我行到咁慢啦，都跣嘅。其實真係好危險啊！嗱，佢中間已經濕晒啦，係嘛？即係嗰度已經濕晒，就係未濕晒之前咧，嗰個雪地先至牙煙啊！好啦，咁我唔敢再影啦。哎呀，自己小心啲行。我亦都感覺到咧，好似路面咧有3部曲喎。譬如好似嗰個即係有一片路咧就係雪地嚟嘅。另外一啲咧就融緊雪嘅地方咧，就係近啲草同埋呢個泥土嗰啲地方咧，就同雪與水之間咧，佢係冰啦。嗰啲冰塊咧就碎緊嘅。呢啲冰塊反而會容易咧，真係會跣啦。即係我真係踩落去嗰陣時咧，佢會同我自轉180度喎。哇！嗰對鞋都會自轉180度啊！你諗下，如果你話揸車真係會跣胎，就係咁樣啊！真係一步一驚心嚇。如果啲老人家如果行即係咁樣去行咧，真係唔係好適合啊，因為會跣到你攤腰啊！嗰陣時就要坐輪椅，唔關我事啊。因為我試咗咧，我就要話俾大家聽，長者真係唔好去試啦，因為我頭先咧行完之後咧，我都感覺上咧唔係好適合。我就快啲話俾大家聽，因為有好多時候咧都係貪得意，累事噶啦。祝福大家新年快樂，拜拜。